嗱，為自己規劃將來永生居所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福德咧，就係有我哋嘅佛像嘅加持嘅。其實位於我後邊呢個地藏王咧，我哋已經開咗加持過啦。我哋嘅法會都會喺度做嘅。咁其實有啲咩靚位，今集會介紹咧，大家想睇多啲咧，呢一條片要睇到最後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廉亭嘅市人總監。嗱，頭先我介紹過啦，呢一度咧，我哋有地藏王嘅加持嘅，咁啊風水梗係更加好啦。咁呢一個禮堂咧，唐時期咧，啲4人家庭位咧喺市場上係非常受歡迎，因為空間係好大，係啦。所以咧，而家我手指住呢兩行啦，同埋一路去我哋嚟緊前面呢一啲嘅禮堂咧，中間呢啲靚位我哋都點晒綠色點啊。其實點晒綠色點嘅意思咧，即係已經賣咗出去啦。咁但係我都試過好多次，有啲客戶話：我真係好中意位置，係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呢條片就話俾你聽，要呢啲位置可以揾我。嗱，仲有另一個禮堂咧，都有啲4人家庭位喎，帶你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呢個水晶禮堂咧，好多客戶嚟到咧都話好靚，似酒店嘅。嗱，其實我疫情之前咧係有對夫婦啦，70幾歲同埋個女女咧隔離園嚟買嘅。佢哋同我講，佢哋好希望將來嗰個永生嘅居所係可以闊啲，酒後住豪宅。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有咁諗嘅。咁呢度都幾受我哋香港嘅客戶歡迎啦。咁但係如果當你今日嚟到嘅時候，可能你睇到呢度都點晒賣晒咯，可能好失望。今日條片話俾你聽，唔需要失望。如果你對而家我指嘅位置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預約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，記得預約時間嚟參觀㗎。我哋都會專車接送點對點嚟睇嘅。咁呢啲位置都係我哋嘅特別靚嘅位置嚟嘅，你可以嚟揾我哋去了解多啲，睇多啲，係啦，幫屋企人規劃一個好好嘅最大最靚嘅居所咧，呢個咧都係個禮堂，好多客戶話俾我聽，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好啦，咁咧嚟緊我哋都會仲有其他嘅片去製作，話俾你聽一啲特別靚嘅位置係邊一度咧，咁你可以嚟揾我哋嘅。好啦，下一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喺度感謝啊 Jenny 啊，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